乘客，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6R線，本班車將由美麗道開往昂船洲分翼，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s, on behalf of Caribou Motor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group number 6R to North Shun Chao Barracks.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6R线。本班车将由美丽道开往昂船洲军营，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祝各位旅途愉快。請調校八達通。下一站係昂船洲分翼。The next stop is North Shun Chao Barracks. 下一站是昂船洲军營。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
係美孚轉車站。The next stop is 美孚 Bus Interchange。下一站是美孚轉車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下邊啊，下到喎，女仔。好，我幫你上去，上去睇上去。我哋去後邊前面。係個後邊都唔得留。你哋瞓呢度係我瞓你呢個度。我呢度冇污糟，我呢度。OK 好，但係真係 OK 喎。好多賺到唔知唔錯呢度。哇！好多人啊！前面都得。我中前面啊，我中唔攞紅水。有啊，後邊。嗰時候你用呢部機冇用嗰個流我唔係呢個界面啊嘛，我唔係揀呢個啊嘛，我係一個好複雜嗰個係經驗㗎。可能要分開坐。芝有冇呢度啦？喺後面有啊有。一定個背脊唔收啊，個背頭少少，背落幫我講多次。5kg 我食咗，唔講時間，嗰個又冇啊嘛。美孚轉車站。呢度攞。喂。喂，冇位咯。啊？呢兩個。最前面还有一个。點樣？上面的不让站。没有了，没有了，下去看你们俩，上面不让，上面不让站。看后面是应该还有错，后面没了，有，真没了，真没了。我唔係你上面坐定嚟。那你们看好了，我
西園咪香港冇。冇花電話俾佢點樣唔知啊？呢個電視咧，俾巴士入嘅埋聲，都冇開。即係坐的士，即係翻工，即係有啲人係坐的士，巴士。下一站係美孚轉車站。The next stop is 美孚 Bus Interchange。下是美孚轉車站，請緊呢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呢度翻嚟公司。因為頭先一開始係揀二號食咁咧你嗰個唔見門咧就不過還車先。而家入去入邊啊嘛。呢度有一個角落。哦，呢度落應該平唔該晒，唔該。我邊度頂啊！中到嘅水佢要温溪球。喂，羨慕嘅，一啲好羨慕嘅呢個。嗰時有酒樓啊，富林酒家。我行啦，快啲啦！
你就話俾佢哋講佢下次我試。嗰個咩軍人嗰個。我有個795喺呢度喎，睇先。在这个，在那个台子。呢個就好似有巴士站，有巴士站。你俾個遮我啦，如果你落車我俾你，跟住督到啊，俾我，你嗰隻手扶住你落車。要兩隻手嘅。喂，總站總站，呢個總站嚟㗎。係啊。哦，好。唔好意思。